我哋今集又嚟玩翻呢個叫無聲嘅遊戲啦，係咪？又嚟玩翻呢個群雄逐鹿。係啦，就入去裝備先，攞裝備啊，裝備啦！又嚟剛爆光之戰啊！陌生保原博可多危，關平想請佢破我黃布妖術，點知佢係唔知乜咯，唔讀啊！我阿爸叫做江寶軒，我阿媽叫做垃圾缸，我就打到你爆光，唔係，我阿爸就叫做垃圾缸，我阿媽就叫做江允珠，我就打到你爆光，咩嚟㗎？北宮畫白玉，去死啊！去死啊！北宮啦，你個故宮阿爸啦！死未？大鑊金城，保原先生喺邊度？快啲交佢出嚟！我哋要帶佢出去。保原先生係我嘅貴客，你個小鴨，你個公仔話想帶走就帶走。我見到保原先生啦，大哥快啲嚟，少同佢講廢話啊！好過你公仔，好啊！你哋就試睇下，可面活出去我呢個山仔。喂，大佬，咁緊張嘅時候仲要你擺呢個 pose， 搞錯。OK。北宮先生係冇惡意嘅，佢請我嚟就係破解黃布妖術。佢嘅徒族俾妖術挨劃，不聽號令，卻命於一個幻影中，寨中作亂。幻影寨就喺前邊，只要擊破嗰個幻影妖術就可以破啦。張國舌嘅法力居然可以移成幻象，大家保護好保原先生。要死啊！保原，你企喺我後邊啊嘛！喂，搞錯啊，仲出嚟自己打！你好後生啊！你好後生啊而家！你只係一個阿叔咋？張遼，
多嘢食。好啦，就用呢一招，龍之術，X 之翼。好啦，回旋一破，嘴將擊破 ，K.O. 咗佢啦。呢個人就係名將張遼，幻影嘅實力可遠不及佢本人，真係期待同佢本人一戰啊！多謝將軍真出手相助，保員感激不盡。唔讀啦，唔讀啦，唔讀啦。打死咗條友啊！唉。好，撈快啲。裝備強化戒指裝備啦，走亂。OK，冇問題。一線天。鐵拳俠啊！鐵拳俠啊！鐵拳俠啊！鐵拳俠必用劍啊！咁多個鐵拳俠你做乜嘢啊？據點兵長啊！獲得嗰樣嘢啦，總之，有嘢咯。我保護罩，咁快就玩完㗎個保護罩。唔怕。咁你啊，可惜啊。係咪射我啊？係咪射我先？係咪射我先啊？哦。去主張。好啦，就要戰鬥啦！今次打 boss。疾如風，攻速如影。曲人，只要打破呢個曲人城，黃埔軍器掃着盡。OK，我唔讀啦，唔讀啦，唔讀啦。呢個係我哋自己啊！打嘢。一陣。喂，做咩啫？做咩啫？做咩？做咩掛住打嗰個啫？唔見你哋打我。可以射咯喂！
要射就射啊！嚟啊！主將缺將，魚擺。暈咗。同你一決高下。魚擺係咪啊？你死啊！死未？又撞我做乜嘢啫？撞我做乜啫？傻仔嚟嘅。主將擊破，哇超型啊大佬！照打就係一個幻影領將，佢嘅實力遠勝於黃埔軍啊！今集拍嘅片就係拍住咁多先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